今日會去阿坤道食咖央、小印度區觸腳中心、阿拉伯社區同埋當地人喜歡食嘅蝦麵。呢度係當地出名嘅阿坤咖央多士餐廳。好，依家我哋入去先。阿傻媽同已經到咗啦，哇！呢度都好多人食嘢。哇！揾咗位啦，你原來食緊嘢添喎。哇！依間就係馳名新加坡嘅咖央多士餐廳啦，依家係分店嚟啫。哇！依度都好多人啊！哇！整緊煎雙蛋啦，就係呢啲啦。埋邊整緊多士，呢度啊沖奶茶。哇！你睇好多人食啊！呢度呢啲就係買手信啦。咩啊？咖央多士。呢度有 A、B、D 餐，有3杯茶、2杯奶茶、1杯咖啡。呢個咖央喎，得個咩鬼啊？牛油咯。一個就原味啦，咖央牛油啦，一個咧就咖喱加椰有椰絲嘅，一個就呢個椰法式絲啦，法式一瓶花生醬咁都係咁啊。呢個蛋嚟嘅喂，係啊，可以買喺度。好似話要落豉油。呢個蛋冇豉油啊，我可唔可以唔落？你可以唔攞，係啊，佢本地人食法啫嘛。我唔愛，我想試奶茶，奶茶甜喎，原來加埋味㗎啦。呢個咖啡，我諗住俾你試下嘅，你睇下有邊個？係咪都有晒甜糖嗰啲啊？啊，都 OK 喎，有冇有啊？呢度嗰啲咖啡都 OK。落豉油啊？冇所謂嘅，落豉油，鹹啲啫嘛，冇乜特別會好食咗㗎，我諗有啲特別啦。食下佢哋呢度傳統嘅食法。我哋都有食落豉油啊，細個加個雙蛋，係啦，落咁多豉油啊！點啊？啲味道？好似豆腐花咁樣嚟，嗰啲蛋係豆腐花。哦，你講啊，聽唔到咁乜都試下咯，豆腐花都試下隻鹹味啊試啊！咩味道啊？加咗啲豉油味，加咗豉油味係點咩味道啊？呢個淡啲，唔落就淡嘅。哦，食唔落就淡嘅，落咗就濃啲。一間係舊屋。呢間喺我哋住嗰度附近行10零分鐘就到啦，都細細間啊，都好多人食啊，好多人食啊！啲蛋啊真係好滑嘅，都幾好食嘅。啲麵包咧搽咗啲咖央，又唔同嗰啲 jam 咁嘅味道，都幾好食嘅喎。原來有啊，對面座樓啲走廊好特別啊！哇！啲屋好彩色喎！啊，印度教拜神咧就係用呢啲花噶啦，所以好多花呢啲花圈賣噶，一抽成條街都係賣呢啲花嘅。哇！呢啲印度衫啊！哇，好多啊！呢啲拜神嘅啲花，呢啲就係啊，啲印度芒果啊，呢啲。哇！你有幾多賣花？因為佢哋個個都拜神㗎嘛，印度教。要拜祭，佢要供
等於我哋裝香，佢哋有時嘅嘢未見咯。全部都係專拜神嘅，依間又係啲嘢賣，係啊，係啊，就睇啦，應該呢度前面應該有間印度廟嘅，應該咁樣。煮飯啊，呢啲就呢啲煮飯咯，印度餐廳。哇，好多蜜蜂啊！你睇下幾多蜜蜂？哇，嬲住佢咯！睇下採蜜啊！依間就係陳東陵嘅故居啦，好彩色啊！如果要入去睇咧，都有收費嘅。哇！陳東陵故居嘅正門啦，都好靚喎啲色彩，好似砌積木咁啊！印度廟嘅正門。呢間就喺小印度入邊嘅印度廟啦。我除咗啲得意嘅，好似生命啲，可以前面睇下。廟要除鞋嘅，所以啲鞋全部係放晒喺門口啦。門樓啦，呢個就係印度教嘅好著名嘅門樓。上面擺咗好多嗰啲佛像。蓮花，印度廟入邊嘅裝飾係咁啦，哇，好美輪美奐，哇！牆頂咧都有好多好靚嘅神像喺度，好靚。濕婆，呢個就係濕婆神啦，哇！佢跳緊舞喺度，依家呢個姿勢就係，哇！杜加爾哦，呢個就係佢哋印度教其中一隻神獸啦，好似叫妖尼啊！依家祭拜緊神啊！佢哋喺度。呢個就係杜加爾啦。哇！好虔誠啊！啲印度教徒。呢個就係濕婆嘅仔啦 ，Ganesh 係財神嚟嘅。
祭司啊，依家俾啲拜完神嘅嘢啲教徒。哇！呢個就係遠景啦，影呢個印度教廟。哇！依座樓真係舊啊！依座。今日好多人啊，犀利犀利。今日禮拜嘛，梗係多人啦。係噃，今日星期日啊。原來咁熱鬧喺呢度。啊！哇！呢個小社區啊，印度小社區。印度小社區啊！真係好多印度人啊，撞口撞面都係啊。哇！你喺金鋪幾多人買嘢？金鋪啊！哇！印度人好中意。哇！佢哋好中意買金啊！係啊係啊。啊！哇！全部賣嘢啊！மொபைல் ஃபோன் 91 வெள்ளிக்கு கொடுக்குறோம். ப்ரோ உள்ள வந்து பாருங்க ப்ரோ 91 டாலர் கொடுக்குறோம். 91 வெள்ளிக்கு மொபைல் ஃபோன் தான் ஆஃபர் கொடுக்குறோம். வாங்க உள்ள வந்து பாருங்க. அல்ட்ரா ஸ்மார்ட் வாட்ச்哇！佢哋職場車嘢啊！ ப்ரோ உள்ள வந்து பாருங்க ப்ரோ மொபைல் ஃபோன் தான் ஆஃபர் இருக்கு. 3 லைட் வந்து男性車嘢多啊！佢哋ஆஃபர் வாங்க. எது எடுத்தாலுமே ஆஃபர்ங்க வாங்க உள்ள喺印度嗰度都係咁喎。மொபைல் ஃபோன் 91喺印度嗰度都係男性車嘢多喎。உள்ள வந்து பாருங்க. ப்ரோ உள்ள போய் பாருங்க.哇！全部都係賣嘢啊！印度衫啊呢啲。哇！呢啲好舊式嘅玩具喎。今日仲咁舊玩具。哇！呢個10蚊啊，即係60蚊啊。哇！呢啲真係好舊式啊。哦，對面係足腳中心啦。熟食啊！食印度嘢啊！有好多人喺度。我哋呢度做咩啊？食嘢咯。食咩？食啲印度小食咯。好啊，入去。去。哇！呢度係足腳中心入邊啊，牆邊有啲畫喎。哇！好大喺度呢個熟食中心。哇！多到啊啲人。係啊，示範表演印度飯、揦飯，就係咁啦，揦咯。周圍都好多人嘅事。呢度係足腳中心入邊嘅食印度嘢嘅地方。呢度等於香港嗰啲食政府食環署街市，有台你就可以坐低，跟住周圍嗌嘢食都得嘅。但係主要多數都係食印度嘢呢度，因為呢度附近就係印度小區。咁我哋都入鄉隨俗，叫咗印度薄餅食下。哇！呢度好旺啊！你睇下呢度幾多人。哇！幾好味喎！呢度真係。哇！咖喱 OK 喎。咖喱味咯。小辣。少辣。幾多錢啊？幾多錢啊30幾蚊呢度。椰青咧？椰青12蚊。OK 喎，可以啊，新加坡嚟講。點樣？好唔好食？
好，試埋個牛腩，呢咩啊？呢睇下咩嚟先呢個。啲咩肉啊？哇，好大嚿喎！唔好咧就係嗰啲羹啦。頭先地辣死佢。飲嘢啊，辣咗。呢個又係冷，2蚊份嘅港幣12蚊到。另外有可以加配chicken啊嗰啲一齊食嘅，多5蚊份，就5蚊份。不過啱啱我食完chicken就唔食chicken啦，就咁試下啲冷，睇好冇味先，試下先。好，試下先。哇！啲咖喱幾香喎，真係。邊間好食啲啊咖喱？好似呢間好食啲啊，同埋佢呢隻冷，我中意食呢隻嘛。有咩分別？呢隻脆，呢隻腍腍地，辣唔辣？辣到差唔多兩間。幾多錢啊？2蚊咯，12蚊咯，為港幣差唔多。喺足腳中心食完嘢之後咧，我哋繼續就行街啦。喺度呢個中心咧，呢兩旁都好多嘢，好多鋪頭啊，好多嘢睇啊。都仲有好多人喎，呢個印度社區。呢度仲係小印度嘅範圍。嗰啲屋咧都好得意喎，都畫咗好多公仔喺度。好，嚟到呢間清真寺，我哋又嚟睇睇啦。呢間叫做阿都卡夫回教堂，興建喺1907年。除咯。呢間回教堂咧都好顏色，好綠色為主，都好柔和嘅，望落好舒服。原來咧佢哋係唔招呼呢個外人嘅，係招呼回教徒。我哋唔覺意走咗入嚟。啱啱嚟到阿拉伯區，哇！前面有蘑菇啊，你記唔記得啊？我哋頭先先行完咩鬼嘢？印度啊，小印度區，係啊，行咗幾耐啊？大約半個鐘頭之內咧，之後又行過嚟。都唔係㗎，都幾執。係啊。係啊，行到呢度邊話？呢度阿拉伯區啦。好靚仔喎。係啊。我即係嗰度。唔知去到先知。回教啊。回教係。
前面嗰度都係阿拉伯區，係啊，彩色嘅噃。哇！掛咗幾幅大地氈喺度啊！哇！呢度彩色屋啊，清真寺嘅入口啦，呢度又係。不過睇下成幅相係點嘅先。好似個地氈咁啊，喂，幾得意啊！好多公仔喺度。呢個係小阿拉伯劇。誒，你睇呢下底有好多幅畫啊！係啊，好多幅畫㗎，佢畫咗。好多幅畫，對面有嗰啲屋仔會有。呢度個牆身都有㗎。清真寺喺呢度就係。範圍都好大，呢間清真寺。清真寺啊，呢間係。因為我哋中午先嚟到呢一度，佢哋原來係休息嘅，所以冇得入去睇。佢個外表都幾靚。嗰個係嗌你入去啫，嗰個係。哇！又仲經啊，依家。哇！阿拉伯區啲屋翻新得幾好喎，幾靚。佢翻新啊！翻新啊！翻新咗。翻新咗好靚啊！你嗰啲木窗啊，好靚啊！幾有古舊味道，襯埋嗰個清真寺啊！你喂，後邊都係喎，唔同顏色啊，大家都係啊，一路咁一路去㗎。係啦，呢條街都幾多人，好多食肆㗎。樓下全部都係飲飲食食啊，賣嘢嘅鋪頭。淚眼都有得賣喎，呢度啲藍眼睛喎，好似係嘛？呢係土耳其嗰啲藍眼睛啊！啊5蚊啊！5蚊，貴啊！唔知貴唔貴咧？貴啦，佢其唔知唔貴。哦，哇！呢間屋仔都幾得意啊！係啊，呢度阿拉伯區咧，周圍啲屋都好幾靚嘅，好有色彩喎。有好多食肆啦。哇！呢度影翻轉頭個回教廟好靚，呢度。係啊，真係好靚。哇！呢條巷好有特別喎，好有古色古味。
呢條窄巷都幾長，好多嘢食嘅。我哋呢而家就係揾緊當地人介紹嘅一間蝦麵，去試下啲麵好唔好食。好多台擺晒喺度準備啲人客嚟食嘢嘅呢度。整緊，呢度係個價錢，係啊，夾啦，係啊，唔使啊，夾不食㗎。哇，好多炸嘢食啊！我好中意啊！好，我哋今日嘅午餐嗌咗咩啊？蝦麵，蝦麵、排骨麵、蝦麵，應該仲嗌咗碟炸魚蛋啊嗰啲嘢嘅，蝦餅啊嗰啲啊。呢度呢一間係咩餅啊？蝦麵。哦，喂，有好多本地人中意嚟呢度食嘅喎，好似我哋食雲吞麵咁。又試下啦，睇好唔好食先。英台，你食過好味啊？好食啊！個湯好有蝦味啊！係啊，好似好正咁喎。呢有冇咧蝦？即係叫名副其實嘅蝦麵啊！蝦麵啊！好得意啊！阿叔咧，你覺得咧？喂，啲蝦好爽喎，係咩？新唔新鮮啊？新鮮啊！都可以啊！真係冇介紹錯，呢間蝦麵真係好好食，好鮮甜。呢度有地道嘅風味。咁第二天上午嘅行程，我哋又行完啦。如果有興趣呢，就繼續收睇我哋下午嘅行程，都好精彩㗎。下晝係嚟呢個金沙酒店睇嗰啲超級樹啊，同埋呢就嗰啲燈光 show 睇啊，好精彩嘅夜晚。日頭同埋夜晚都唔同感覺嘅，好靚嘅。